你愛唔愛東莞？愛，很愛。新年好啊！聽講東莞記憶開咗第2期啊，所以今晚走嚟行一行、逛一逛啊！有冇朋友喺附近啊？幾好氣氛呢度，唱得好唔好聽啊？喂，睇唔睇我身後面呢個報紙上面有2個字喎？又去睇下呢度寫咩字啊？睇唔到咯，呢度真係睇唔到咯。自在潮話。呢個手繪卡通煎餅，好多朋友喺度。手繪卡，唔好緊張啊！見證奇蹟嘅時候嚟啦！3、2、1 ，OK。裝修到幾靚，呢個好靚喎，呢個好靚。哇！呢個行出去就係2期咯喎，呢個就係第2期啊，幾靚嘅都唔錯喎。第4期啊，睇下喺度。呢度係臨時擺賣攤位啊！東莞記憶嘅第2期咧，我哋行完咗啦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過嚟睇下㗎，都好多嘢睇，好多嘢食㗎嚇。你最深刻印象係邊度啊？東莞記憶啊！你嚟東莞幾耐啫？你梗有拍嘅講到嘢啊！40幾年啦！哇，老東莞人咯喎！你愛唔愛東莞？愛，很愛。